心美啦、心韻啦、陳慧晶啦、心怡啦、黃丹同埋舞蹈老師同埋一班咧就係舞蹈員嘅。我係咪好幸福咧？好啦，俾啲掌聲俾兩位，好嘛？係啊，咁啊，呢個家族係咁啦。好啦。老天爺，點解我秦香田個命苦啊？見他凄涼，痛哭似淚人啊，我心不忍。放刀放下，兩邊有人衝，你如痛失情可消心中怨恨。未必易假，無真啊！為是駙馬包獨聲而言説，又喜會面只朱砌。
各自就另取另格，以前真係咁啊！多年之後，咁啊兩個人喺肇慶嘅審院嗰度咧，就擦身而過。咁啊陸游就喺牆上面就題下咗千古絕唱呢個叫做丫頭鳳。咁啊唐婉睇到之後咧，咁啊好傷心啦，係嘛？翻到屋企之後，佢就和咗一首亦都係釵頭鳳嘅《同陸游對和嘅情景。嗱呢首曲咧，更加係佢生命嘅盡頭。對呢一段刻骨銘心，但係又無可奈何嘅愛情所作出嘅最後控訴同埋道歉。咁啊呢首歌咧係由編劇大師陳冠興精心打造啦，咁啊好考驗旦角演繹子喉嘅功力嘅。事不宜遲，而家就等我哋用掌聲歡迎我哋洛杉磯嘅學生心怡為我哋獨唱。家傳戶曉嘅神曲啊！前奏一響，我相信每一位下邊嘅朋友咧都識得哼住唱噶啦。冇錯，呢一首就係由編劇大師徐子華打造嘅《鳳閣恩仇未了情》之間嘅烽火奇緣。將軍阿耶律軍雄咧同埋紅蓮郡主咧就喺戰亂之中就邂逅，就私定終身。但可惜嘅不幸因為沉船啊，咁啊意外失散咗啦。咁啊多年之後咧，兩個雖然各自生還，但係郡主卻因為受驚過度咧就失憶。喺命運嘅觸碰之下咧，佢哋再次喺鳳閣就重逢。不過呢個時間，一個係金國嘅使者啦，一個就係待嫁嘅新娘。咁我哋今晚要欣賞嘅，正正就係全劇最精彩嘅送別嘅呢一段。喺呢個事不宜遲啦，而家就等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們下邊梁少生同埋我哋嘅何文超先生。
異國情緣經江山，終於情淚十千三啊！
了浪翻了意，悲亦何人所歸還？愛我何80歲，唔係嘛？真係，所以大家要唱多粵曲，就會老咯，我覺得係。所以大家有戲又要睇係嘛？好啦，請歡迎文千歲。喂，你好，原來呢張凳係千鋒你好，哇，受寵若驚。不如我哋坐低好嘛？原來張台係俾我哋嘅。哇！真係勁老喎，其實俾我，幾老啊！其實係俾我嘅啫。我哋坐低啦。你出嚟做咩嘅？我都唔知㗎，我出嚟同觀眾見下面。你唔知你出嚟做咩㗎？唔知你自己出嚟做咩啊？我唔知出嚟做咩嘅，真係唔知㗎。不過我又唔會怕醜嘅。粵劇折子戲㗎嘛。吹風，等等，等等。呢隻耳唔係幾好。哦，大聲啲好啊！唔使大聲啲，我呢隻就好好喎，呢隻就唔係幾好㗎。哦我唔知點解專登搞到佢咁啊！因為我揸車嘅時候咧，心姐坐喺呢邊啊嘛。哦。佢講乜嘢我都聽唔到。好嘢，聰明。就永遠都話賴隻耳仔聽唔到係嘛？講個笑話你聽下先啦。講啊，亦都係而家晏時間，阿威仔喺度化緊大氣裝，咁我哋喺度同大家溝通下，講下啲笑話俾大家欣賞下。你有笑話講添嘛？有文千歲講笑話，大家你從來未聽過嘅。哦。有一次我就揸住車，梗係同阿心姐一齊啦。咁落少少雨啦，咁行10號 freeway，一路我哋兩老喺度傾偈，我要用導航啊，用導航嚟去揾地方。忽然之間個導航話：你揸好你架車，你唔好講咁多嘢。哇！個 GPS 會咁，叫我唔好講咁多嘢。佢話前面有水凼，冇幾耐話有 highway patrol，你唔好開快車。佢咁樣提醒我。真係真係好啊！真係。好啦，咁你叫我出嚟，其實係想咩？下邊嗰個咩節目？你想我講咩？講過歷史㗎啦，關於戲曲啊，總言之係唐宋元明清，我都略知一二嘅。你想問咩？你做咗幾多年戲啊？我想問下。你做咗幾多年戲啊？我做咗幾年戲啊？我喺我媽個肚度就做戲㗎啦喎，係真㗎，唔係講笑㗎。我媽抬住我4個月大，我媽就做戲㗎啦。我係戲劇世家，老豆係演員，阿媽係演員。不過我老豆咧就唔出名嘅，我二叔咧就大陸官嚟嘅。咁大家都知㗎啦，黃千歲就我叔。千歲係啊，千歲。所以我又用翻千歲。所以特登用千歲嘅名啊。千歲就跟下佢咧，搭下佢咧，幫下佢咧。所以喺個中氣十足係嘛？係嘛？犀利啊！即係行得走得，仲可以揸住個 Mustang 出去跑。不過咁嗱，我哋喺中場休息之前咧，我哋要講嗰日嚟緊，我哋就有折子戲，好精彩。下一個嚇。係啦，因為我唔好識個歷史啊，我就咁講，你會唔會可以解釋到俾我哋嘅觀眾聽？幻國離恨天係咩？哦，幻國離恨天，話明係幻國啦，咁乜嘢都係假嘅，係咪？幻國啊嘛。嗱好啦，喺呢度咧我就講下，我哋中國有4大奇書，第一《三國演義》，第二《水滸傳》，第3《西遊記》。第4就《紅樓夢》，而家幻國離恨天就係講《紅樓夢》嘅故事。咁咧就真三國，三國係真嘅喎，假西遊，西遊記係假嘅。
真水滸》、假《紅樓夢》。咁即係兩本係真嘅歷史書，兩本就係假嘅。咁幻國靈人天咧就講呢個賈寶玉呢個紈絝子弟，咁我而家講嘅咯喎。講少少啦，因為講完休息就翻嚟睇戲㗎啦。我睇戲阻住，要唔要講啊？你梗係要啦。你哋唔係啫，中意聽我講嘢咩？中意聽你講嘢多過聽我啊，起碼。
水空發，愛難成畫。天際相逢夜，愛恨重發。其實心姐又好犀利嘅，中國四大美人佢做咗好多個嘅，又楊貴妃啦，又黃秋生，又之前又嗰時我後生啊，而家老妹叫我做啦。老西施。我哋呢一 part 咧留翻臨尾出嚟轉，因為咧阿輝仔咧就已經準備好啦，佢準備衝出嚟。你走斷下兒，已經親共見。我不知道真心意，今私家就用錢鋪頭嘅明珠，相肯成冠冕。
好友雙雙並肩。唔係而家唱，唔係而家唱，唔係幾時唱啊？而家未散咗場之後先唱。俾人炒一陣你揸車翻屋企嗰時唱。哦，我經常都揸住車一路揸住車一路唱。係啊，唔係，我哋會一陣咧難得，因為其實可能企喺度唱就唔會，不過佢就話真係企翻個舞台上邊，有一種好似都想唱翻兩句感覺，但係我哋晏少少嘅話，你會走啊係嘛？梗唔會啦，係咪先？而家啊，你講乜鬼嘢啊？時代曲你又好唱，好識唱，你叫名嘴，但教佢唱一句粵曲佢都話唔肯，都話唔識，想揾個人繼後都幾艱難啊！真係。唔係唔識係冇咁嘅能力，我覺得好難。我教你唱慰妻。係啊，我晚晚都買飯餵佢嘅啦已經。好啦，不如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嚟啦。得啦，嚟啦喎嗱。因為大家咧阿黎耀威咧真係好辛苦，場場都係佢所謂嘅俾肌肉嘅換衫同埋唞氣。OK，好。
麼？為是慈母在於牢獄之中，不如子者今天能坐視不離。年父啊，呢傳孝義之名，哀教已行十不義之朝。父啊，你去吧。多謝你啊！龍區再上電燈城，何人見佢雨打梨花，迎淚映。駙馬爺都喺上面離開呢。敵情實在難捨公主。駙馬爺。公主，天邊皎月，我連
又嚟大嫂啊！今日此處可是有皇城上嘅生女兒，是平貴嘅親子王寶釧。我有意將她來尋訪啊！寶釧嘅丈夫，我係佢丈夫同營共宿嘅好兄弟，因為薛大哥有家書回來，因此我萬水千山訪尋夢家歌上啊！原來君兒係大書人啊！係啊！我就係薛大嫂。你係係薛大嫂嘅鄰居。你可以將書函交我，我為你轉達紅妝。想薛大哥有言在先，無論如何都要將家書親手交俾大嫂。既然大嫂不在，我只好將家書帶返西涼王啦。我本來就想直認去接佢呢封家書嘅，但係我衣衫襤褸，恐防有失我嘅父郎體面。但係唔認，佢一定唔肯交俾我嘅，咁點算？非從在幫堂。大嫂猜什麼謎？譬如哦，願則願在天邊，近一近在目前。哦，難道你就是薛大嫂不成嗎？正是。哦，我如此說大嫂有為你。一夜合歡花，別離18載。不若靠寒風光烈，一試久別，妻日。大嫂你無需悲愴，我亦苦心難過。薛大哥寫書嘅時候啊，幸好我在一旁。咁信來有心言辭，請你真誠直講啊！嗰一晚係8月15，薛大哥趁住月色光，我已要月下寫書，點解唔挑燈在桌上？軍營中嘅並無燈火，只有一片蒼茫。你為從容快逝。
胡說，有何憑證啊？我來問你，倘若是負債，只還咁夫妻不相當。冇錯，妻不相干，薛大哥有字條在此嘛？字條在哪裏？我人非瘋魔，你無需靠助。我心正義，放兩心正情長，排泥湯我哋兩家去風波。應要雙方此際雙方。我非也我輕狂，誰我最無怨我。大嫂，大嫂。前正是薛兄路過，我望你打開耀門望一望。撞點路公車嗰隻就何運何生醫生車。長飛，冇錯啊！好難得啊，好難得。欺人起人。才難知馬難纏，天策平庸觀數變，情應無路又3年。碌柚啊，真碌柚。情當真容易傳。
正喜順傳，願草夢大夢飛奇，高成無邊。仲有啊！要埋尾先得噶嘛，有頭佢都呢做主啊！開始啦，跟住咧，作曾上書如成相，投臨切地勇久盼君書尚不來，城南萬步將愁牽。哇！大聲啲啦！在座而家喺呢度咧，你哋係全世界最幸運嘅人。如果中意聽粵曲啊，因為佢喺 LA 同你哋唱，係大家喺全世界其他以外地方，香港啊、中國係冇機會聽到佢唱歌，佢已經收咗好耐，所以你哋好彩啊今日，我哋都好彩，睇睇係嘛，睇唱下，多謝有機會再唱，我有機會再唱，我要介紹下一個嘢。係，因為咧我要留翻有機會可能第時真係唱啊。嗱好，咁我講埋呢個例戲個重點係呢條先。如果唔講，我好對觀眾唔住㗎。咁啊呢個例戲每逢咧香港而家做神功戲咧，聖誕嗰日咧咩叫聖誕？就菩薩生日嗰日聖誕，一定做呢個先機大掃除。斗官落嚟俾董永咧，佢就唔俾董永喎。拎出去台口下邊，嗰個女士咧接咗個斗官，就接咗個 BB， 拎翻屋企，咁就會添丁嘅。今日唔係啊，今日唔係啊，今日冇拎出 BB 啊，今日冇。邊個想添丁啊？有冇啊？佢哋喺度搞驚。今日知道啦，你話黎耀咧今日係咪專場啊？場都係真係好犀利。話真係，嗰個係千生嚟㗎嘛，千生嘅 BB， 咁啊千生咧就喺香港休息。咁啊，下一次有機會咧帶埋個 BB 嚟，咁啊而家咧就威仔咧，仲要去換埋衫，就做埋呢個天機大掃除，差唔多啦。幾多嘢咧？換咗幾套衫。好啦，又跳舞啦，又做採茶妹啦，而家又做仙女，你都難為佢哋啦，係嘛？由頭換到落都好辛苦㗎。長期有睇咁係啊，就呢張先我呢班女導仙女唔得喎。要先出仙女點啊！師傅有冇師傅？哇！你哋好彩又嚟啊！哇！打喺度，好嘢！青草將已凄涼，執蘭鴛讓兒等唱，佢哋都識啊！無雲所電翡翠，給紅。言不可傷，有冇記錯曲啊？心不受創，過偷到銀河，來就來探望。
公身大義。
多謝各位觀眾。